法咧係作出種種嘅改變㗎。據我所知，套電視劇咧曾經風魔一時嘅喎。係啊，不如咁啊，而家我哋一齊重溫一下呢一首經典嘅電視劇主題歌曲《新變色龍》啦。運動傳真咧就介紹手球點玩，注啲咩事項，同埋去邊度有得反。儀容常識咧就會講下行路嘅姿態啦，睇下身形同埋姿態點樣配合先至靚靚。仲有經典嘅舊歌喎。總言之咧，聽日嘅新飛虎隊好好睇，唔睇你係芝士底。芝士底啊，芝士底！喂！暑期工，我而家好得閒㗎，我。係啊，我都一早做晒暑期作業啦，所以咧悶咗好耐啦，係咪有節目先？係啊，我婆婆喺大嶼山有間屋嘅，咁佢又翻鄉下，間屋冇人住，我哋可以去宿營啊。係喎，冇人住去宿營喎。意見咧？哇！放暑假咁耐都未玩過啊嚇！好，有要叫埋阿 Johnny 啊、Jackie 啊、Jennifer 啊、Jockey 啊、郭華，跟冚唪唥一齊去，熱鬧好多㗎，好啊，玩啊！豬豬，你做乜嘢啊？咁嘅？我去露營要睇兩種 colour 顏色㗎。兩種啊？哦，我知道，第一種顏色就叫做天色，天色唔好，梗係冇得去㗎啦。咁第二種顏色係咩啊？咪就係我媽咪啲面色咯。媽咪啲面色梗係黑色啦。哦，咁我知道啦。你咧就係第三種顏色啦，咩啊？即係冇出色啊！嚇，唔緊要啦，豬豬，不如咁啦，我同你一齊翻屋企，同你媽咪商量下，相信佢都會俾你去嘅。好啊，好冇錯啊。，一齊去。喂，點啊？邊個啊？阻住我瞓覺啊！你係邊個嚟㗎？點解人啊！啊我？係啊。我咧話俾你知啊，我咧係探險家嚟㗎。我2年前嚟呢度探險啊，我隻船啊漂走咗，咁啊流落喺呢度。有乜辦法啦？哎呀，我諗住死梗㗎啦，唔係餓死俾啲怪獸殺咗我㗎啦。點知等到而家見到你哋兩個，好耐未食過肉啦。喂，2年喎，2年你點樣維持生活啊？我話俾你知，呢度好多水果好多梨㗎，一啲野獸啊和藹可親，養啲梨俾我食喎。可能當我係同類啊，我都好耐冇食過肉。喂，但係呢度好凍喎，你着咁少衫頂唔頂得順啊？慣嘅啫，慣。不過我嚟嗰